好啊，今日咧我交表說法雙天使加比，咁又講下表啦。呢個鐘數咧，其實我就人就喺太古坊啲鄉下區，其實本身就係喺戶外拍片嘅，咁但係就好唔好彩啦，我有啲潔癖啊，咁啱行出去嘅時候咧，即係由鄉下區行翻出住宅區嘅時候咧，好唔好彩有隻曱甴，好似恐怖大王自天而降咁樣咧，砸咗落我隻左手呢啲位置度，咁咧我就有啲潔癖啦，咁就翻到嚟太古坊商廈區嗰度揾啲消毒洗手液咧，就捽過呢啲位啦。咁都唯有褪翻嚟商廈區度拍片啦。咁又有冷氣，又唔驚突然之間有曱甴自天而降啦太恐怖啦！恐怖大王自天而降，應該就咁嘅意思。點解會想拍呢隻精工錶咧？咁今日就嗱個日期咧就未轉晒嘅，個星期都未轉晒嘅，應該話準備轉，但未完全轉嘅。好明顯呢個係夜晚嘅狀態啦。咁就其實呢隻錶咧，今日戴咧係因為我就同女朋友約咗啲朋友啦，就去玩啲所謂 board game 嘅。咁我同我女朋友係同 team 嘅，咁所以就情侶裝嘅錶上陣，係啦。咁佢都有呢款錶嘅，咁係4個月前啦，其實啱啱好真係4個月喎，咁就買咗2隻錶，係啦，咁一黑一白啦，都呢個款嚟嘅啫。咁呢個款咧，個 number 係咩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但係背脊嗰個 number 咧就唔係嗰啲咩 SNK 嗰啲開頭嘅，黑色嗰隻會係，但係白色呢隻就好似冇用 SNK 開頭咁寫，係寫7S26-00幾幾咁樣。我望一望先。咁就係7S26-01V0啊，中間 hyphen 係啦，hyphen 01V0，跟住有個正方定長方嘅方格咧，寫 A4啊，跟住最後咧就 KY 啦咁。錶背就咁樣寫啦，係啦。咁講呢隻錶咧就唔係想講咩降維消費啦，所以呢隻錶都係相對價格好相宜嘅一款錶啦。咁有時自己玩錶啦，咁女朋友知我玩錶啦。咁情人節嘅時候就都即係有啲定情信物咁咧。有時玩錶都唔係話淨係我要玩個款，或者係玩個機衫咁樣，而係即係大家即係有個關係嘅確認都即係都有意思嘅，我覺得呢件事係啦。咁可能大家會問，喂，你都有啲年紀啦，又唔係話完全揾唔到錢啦，點解買隻咁平嘅俾佢女朋友做情人節定情信物嘅咧？嗱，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大家要俾 credit 我女朋友，因為佢就係唔捨得我使大錢去買隻唔知幾錢嘅錶。咁當然我唔會話第一隻送俾佢嘅錶就買到唔知皮皮聲咁樣啦，但係都要諗過啲千聲嘅，即係可能千幾蚊啊，或者幾千蚊啊。咁根據佢用錶嘅要求啦，或者個期望啦，佢就想有一隻咧，既夾到佢五行，亦都咧對佢嚟講係容易睇時間又實用嘅錶，最好咧就 around 咧1000蚊內，係啦，1000蚊內嘅錶啦嚇，就唔好咁貴啦。咁我有諗過，咦，佢要容易睇時間嘅，咁即係多啲軍事風格向啲㗎啦。咁會唔會啲阿拉伯數字，即係而家呢啲啊呢款數字啊，嗰啲會啱佢咧？咁佢係嘅。
咁佢五行咧，佢就覺得黑色咧屬水嘅顏色咧就利佢嘅，咁所以佢就想要隻黑底白夜光字嘅，有1000蚊內嘅錶。咁就買咗呢一款嘅黑面咯。咁咁啱咧，鋪頭咧就都幾識做生意喎，就同我講話，買埋隻白面啦，其實白面仲難揾過黑面啊，而且啱好湊佢一對啊嘛。咁當時個 vibe 咧就令我決定咗，唔緊要，我運都會買錶啦，唔爭在咯，買埋呢隻咯。咁呢款錶咧，咁大家見到係其實都係屬於5G 鋼帶啦。咁佢有啲拉絲間拋光咁嘅設計啦，咁做咗個短身嘅按壓式嘅錶扣啦，係啦。咁呢款錶咧就即係我同我女朋友嘅錶咧都係屬於國際版或者海外版，就唔係咩 Made in Japan 嘅。咁Seiko 啲錶咧，就算五仔都好啦，都係有啲型號係有 Made in Japan 嘅版本嘅。咁嗰啲就梗係價錢唔同啦。咁但係至於你話 Made in Japan 係 overseas 嘅版本，係咪真相同原來我又好難講，因為我就算手頭上冇一隻五仔係 Made in Japan。咁但係始終係日本品牌嘅產品咯，咁亦都要有一定嘅日本嘅風格或者規格啦。咁譬如話啲指針嘅長短比例啊，同刻度嗰個距離啊，嗰啲都有啲講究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啲針啊、小時錶字釘啊嗰啲拋光啊嗰啲，即係雖然呢個係做咗夜光字啦，阿拉伯數目嘅夜光字啦，就唔係做咗啲條字嗰啲金工件嘅條字指釘咯。咁但係佢都做咗啲金屬嘅裙邊啦，咁啲裙邊都應該有做過拋光。咁呢日系嘅腕錶咧就係咁樣咯。咁有佢本身啲日系嘅特性嘅風格啦。咁仲有日期嗰個窗框位咧，都係做咗個錶框咯，係一定要有啲金工件咁樣去做翻個框，係啊。咁Automatic 21 Jewels 啦，咁嗰個機芯咧就都仲係舊底嗰啲7S26嚟嘅，咁但係屬於最終極版嘅7S26C 啦。咁可以俾大家睇個背脊係點。7S26C。咁呢啲機芯咧去到 C 呢一代咧就屬於終極形態㗎啦。咁喺譬如話啲防護啊，或者一啲穩定性啊方面，就都會有啲提升啊、改良啦，盡量做到最好啦。咁但係咧7S26C 有啦，或者之前我介紹過 J Springs 嗰啲錶啦，咁都係用啲同款嘅機芯喎。即係 7S26C 啦，咁 J Springs 嗰邊咧就會叫做 Y676C 啦，咁都係嗰啲要純粹自動上鏈，咁就冇手動上鏈啊，亦都冇好似後嚟嗰啲 NHR4R 嗰啲機芯咧，就有得校時間嘅時候咧就可以掹停佢哋，校到好準，越好準好準咁樣嘅。咁呢啲冇得停秒校時間嘅機芯點樣可以準咧？第一，你可以睇住佢支秒針啦，搭去邊個位，然後咧對住個電腦嗰個鐘咧，就預翻啱咁上下秒數咧，就開始揈佢。咁雖然係咁平嘅錶啦，亦都係用一個結構咁簡單、功能咁簡樸嘅機芯咯。咁但係咧畢竟精工嘅機芯咧，喺1950年代嘅時候咧已經開發咗一個技術啦，就係所謂嘅魔術槓桿啦。咁雙向上鏈嘅機芯，咁就嗰個上鏈嘅效能啊、儲能嘅
效能啊就特別強嘅。咁你揈多兩嘢咧，就基本上都夠練夠電啦。咁就可以同你行相當一段嘅時間啦。咁另外咧，精工呢啲即係唔係斯文顯嘅錶咧，佢有樣嘢好勁嘅，即係我都覺得係值得敬佩啦。就係咧，佢嗰個 Lumiprice 嘅夜光技術啦，即使係呢啲屬於比較平價嘅精工錶咧，佢個夜光都冇 hea 嚟嘅。所以咧，玩精工呢啲錶咧，就呢啲都實用又抵玩咯，同埋粗大唔驚。譬如話行下山啊、遠足啊呢啲 OK 嘅。以前我又行下夜山嘅，咁而家就冇乜幾何啦，因為返工嘅時候唔同咗，個人嘅生理時鐘唔同咗，係啦。咁而家去到啲光源比較勁嘅地方啦，咁俾啲燈光曬下隻錶先，咁跟住我哋就慢慢去啲比較暗嘅地方，咁去睇下呢隻錶個夜光個 Lumiprice 啦。咁其實就都係借呢個機會啦，借呢條片啦，就係講即使唔係一隻 Made in Japan 嘅機械錶啦，咁一隻相對平價啦，同埋比較好似好普通嘅一隻精工嘅五仔啦，佢都可以有一定嘅實用性啦，同質素啦。咁可以話所謂大廠出品啦。咁我有個 friend 咧，錶友嚟嘅，佢同我講樣嘢，佢而家咧買錶咧，好怕買嗰啲咧，連個 brand logo 咧都用印刷字嘅。咁佢就覺得最好咧就係用啲金屬字啊，金公園嗰啲金屬字。咁佢話比較難仿冒喎。咁其實呢隻五仔咧，你睇佢嗰個Seiko 啊，精工個字啊，同埋個五仔嗰個盾牌嗰牌咧，其實都係立體嘅，即係唔係話就咁平面印刷上去嘅。咁就嗰個廉價感覺就相對降低啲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一啲比較暗淡嘅，即係個光線比較暗嘅位啦，係啦。係咪要太暗咧？呢度一暗咧就可能我冇事。咁唔緊要啦，其實都可以之後補翻張相嘅，即係喺個 preview 嗰度啦，補翻張相。咁大家可以睇到 Seiko 啲 Lumiprice 嗰啲夜光係幾咁勁。咁呢條片其實就唔係講降維消費玩平錶，而係都係又唔係話晒拍拖嗰啲嘢，咁都係攞隻錶拍片，同埋玩錶，即係男人有多慳嘅，有啲人玩音響啊，有啲人玩相機啊，有啲玩車啊，玩酒啊嗰啲啦，各樣嘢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身邊嘅伴侶能唔能夠諒解自己有呢啲咁嘅興趣啊、喜好咧，佢俾一個尊重同埋支持啊，其實就對於兩個人嘅關係好緊要咯。咁所以都係要多謝我嘅女友係有呢個諒解，有呢個理解，同埋佢願意去接觸或者認識呢樣嘢。咁對於我哋之間嘅關係嘅維持啊，長遠嘅穩定係好重要嘅。咁片嚟到呢度啦，差唔多15分鐘啦，咁14分鐘幾，咁片嚟到呢度，轉頭補翻張 preview。好，係我先，拜拜，晚安。